Hello，大家好，我係星南苗。今日我想分享下我由設計到繪畫 V 皮嘅過程，絕對唔係因為我諗唔到做乜嘢。先嚟講下我套衫嘅設計啦。我想套衫望起嚟比較正式，所以係以禮服同西裝嘅感覺嚟畫。仲有我想套衫睇起嚟比較型，所以唔理衣夫人反對加入披風。披風上面有一片星空，咁樣做冇乜特別嘅理由，就係單純睇起嚟比較型。整體嘅色調係用咗藍色、紫色同白色，比較同星空相似嘅顏色。亦都用咗唔少星星同月亮嘅金屬製品作為裝飾，貼合我個名星南月。仲有我希望件衫望起嚟比較乾淨嘅感覺，同埋可以襯托到披風上面嘅嗰片星空啦，所以都係主要採用咗白色為主色調。大概講咗一下我嘅設計概念，然後就嚟講一下我畫 V 皮嘅呢一個過程啦。其實由到衫設計到畫完呢個 Live 2D 模型，其實都差唔多只係用咗14個鐘頭。但係我冇拆件拆得好仔細，我基本上係只有上半身嘅部分係有拆件嘅啫，下半身對腳基本上係全部連住嘅。下半身比較少展示出嚟啊，所以我就偷懶一下啦。順帶一提，我係開住對稱嚟畫嘅，因為開對稱畫就可以比較準確，同埋畫得都會比較快。大概俾大家睇下我拆咗幾多層，大概48層左右。我仲分咗兩張畫布嚟畫，一張係冇着衫，一張係有着衫，咁樣方便啲俾我換衫。我仲未畫其他表情啊，仲要最主要係我連電腦都冇，做唔到 Live 2D。等我有電腦之後再細化一下啦。最後嚟講下我畫呢個 V 皮嘅心得啦。其實喺度畫嘅過程係都幾攰下，係精神上同即係對手固然就攰啦，但係精神上都好攰，因為個圖層就不停咁開嚟開去，開嚟開去，有陣時會完全唔記得自己將啲圖層啊，即係啲眼耳口鼻啊，塞咗入邊個 file 入邊，又要喺度揾，又要因為畫嘅時候你又要熄咗某啲圖層嚟畫咧，搞到咧好混亂。個人嘅精神就係狀態就係不停咁樣開完，我係咪熄咗啊？熄咗個圖層，個圖層喺邊啊？個圖層咧咁嘅狀態嚟畫嘅，所以整 Live 2D 皮真係好辛苦，亦都非常之佩服各位嘅佩斯爸爸同佩斯媽媽，佢哋不辭勞苦地為我哋整到咁多咁靚嘅 V 皮俾我哋睇。啲 V 皮我見其他 VTuber 或者 VTuber 嘅 V 皮真係非常之精緻，但係我自己整俾自己就粗略少少都 OK 啦。我覺得我個人比較上冇要求，所以先至用偷懶嘅方式整咗一個 V 皮叫做。所以千祈唔好信我嗰個農場標題話一日時間就夠。其實我講嘅一日時間只係我係計鐘數，即係話我14個鐘真係夠一日咁樣，我做一個農場標題嘅感覺噶咋。大概今日就分享到咁多啦。如果大家係中意呢一類型分享或者遊戲片段或者係繪製過程之類嘅話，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下一條片再見，拜拜。